歡迎大家翻到我哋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啊！咁喺開始今日影片之前，咁勞煩未訂閱嘅朋友幫我按讚、訂閱、分享，可以支持我哋，令到我哋嘅影響力更加大，幫大家爭取到嘅福利團購價可以更加靚，係啦。轉天氣啊，大家要留意啊！好啦，咁我就今日初四，好咁之前嗰啲片咧就出咗啦，咁我自己亦都呢個 Autumn Fall 咧我都聽咗幾日，我可以俾個聽感分享大家嘅。咁我見佢4.4插咧就冇特別去講話佢係用邊間公司出品嘅插座啦，跟住我就問一問佢。我問緊佢嗰個之後，我要等佢嗰個確認翻俾我嘅消息啦。咁但係我聽落去咧，佢係抵玩嘅，尤其是團購價500蚊，即係早鳥 Early Bird 咧500蚊都唔使嘅價錢咧。咁我就覺得可以做一個少少嘅提升，係啦。咁我聽落去點解同我隻邊三 S 咁似咧？跟住我 check 翻啲資料，先發現原來咧係同邊三 S 係同一粒，都係 ES9281 AC Pro 嘅，係啦。咁個 OBA chips 咧，佢呢邊就兩粒 RT6863C 嘅。係啦，咁跟住我就好啦，我就去 check 翻，我就走去 check 翻呢個邊三 S 嗰個叫做嗰個芯片啦。跟住我先發現，咦個聲好似喎。咁但係當然啦，有啲客人咧就中意用呢個叫做直插，有啲人就中意用呢個叫曲插嘅，係啦。因為邊三 S 咧都係雙運放，但係冇寫嘅。咁我 check 翻近嚟嘅資料，咁但係邊三 S 佢係有注明到佢係用一個叫做Pelican 嘅4.4嘅插座啦。咁所以尤其是有啲客人就中意佢中意可以轉換嗰條小尾巴，即係嗰條線咧嗰個位啦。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咧，嗰啲小尾巴咧，佢好多時候唔係壞嗰個嗰個腔體主體嘅，即係唔係壞呢嚿。好多時候係壞一條線，因為你掹到揞到係啦，或者啲線用得耐掹到揞到咁樣嘅情況㗎。咁所以有啲嘅客戶朋友就比較會中意可以換嗰個嘅，因為換嗰個同你換耳機線嘅效果一樣，都係可以做一個升級啦。咁當然你話喂，我中意一粒嘅輕便啲，咁即係擺個耳機線個盒度，出街聽唔帶部 Pair 一嘢插落電話度，咁呢粒都會比較啱你嘅。咁個團購價都係做緊，咁個聲咧其實我就覺得去交足貨嘅，畢竟呢個價錢，咁你就公道啲啦，唔可以攞翻啲900零蚊嗰啲咩Super DAC Solo 啊、Super DAC Max 啊、DC04 Pro 啊、DC06 Pro啊，你唔可以攞嗰個位嚟比。咁但係我覺得佢呢個係值呢個8嚿水嘅聲咯。咁當然配埋你自己靚嘅入耳式耳機啊，同埋耳機升級線啊嘅，睇翻你自己個設備咯。因為其實你換咗呢條線咧，係都會有一個音效嘅提升噶嘛。即係你平時呢啲頭先我講呢啲線，咁呢個就冇得換嗰嚿嘢咯，係啦。咁但係
金屬外殼，望落都紮實，同埋我都插咗落電話，咁我見佢喐都唔會話好鬆咯，同埋我咁樣小幅喐動嘅時候都係有聲音嘅，係啦，都唔會話back contact 接觸不良嗰啲嘅，咁呢個都係可以留意下咯。咁啊，粉紅色同埋黑灰色係啦，咁就呢個係一個聽感嘅分享。咁但係我就等佢哋嗰邊軟件工程師、硬件工程師放假農曆新年後開工嘅時候啟示嘅時候，我先問下佢有冇得校嗰個經嘅。但係我暫時我試咧，我係覺得佢冇得校嗰個經嘅。咁佢係比較似呢排我用得最多係邊三 S， 我攞翻去同邊三 S 比咧，其實佢就比較似邊三 S 嘅 low 經同埋 mid 經嘅中間嘅。咁但係當我去到我攞咗隻FXA11啦，即係 Fender 以前呢個 Fender， 我覺得係最好嘅系列啦。嗰個大動圈比較難推啦，同埋我攞咗隻NE5Ti 嘅 BGVP 限量版個鈦嗰個單元啦，同埋我攞咗個 DM8 8粒動鐵同埋 NS10 Pro 去試，我都覺得佢係有動態嘅，但係個力量感就比較爭少少。始終因為佢呢個比較細粒。咁如果你話我想玩中意頭先我話打直，我之前早幾段片話而家抵玩減咗價咧，由998呢個邊 2S。跟住邊三 S 而家變咗600幾蚊，呢個超抵玩嘅價錢。咁同埋嗰個我Pelecon 嘅座啦，可以打直去換嗰個線，可以做一個提升啦。同埋嗰個仲有個高中低經嘅，咁嗰個可以較 high 經咧，咁我就有啲客人就中意嗰個。咁但係當然呢個各有各嘅市場，因為畢竟嗰個係600零蚊，呢個5嚿水嘅價錢。咁但係你個 chipset 係同一粒。咁好大機會會令人會直接買埋嗰個咯，因為嗰個698啊嘛，而家新年期間可能做個優惠咁啊，600頭咁樣嗰個會比較划算啲咯，同埋嗰個賣點會比較大啲咯。你嗰個可以自己再提升換嗰個 Type C to Type C 或者 Type C to Lightning 嘅產品啦，甚至乎嗰個Pelecon 嘅座同埋可以校嗰個高中低經啦。好，咁呢個影片第一個產品個聽感就分享翻啦，咁呢個我都做咗個充電同埋做咗個藍牙去試嘅，咁我都暫時出街啊、坐地鐵啊、坐 MTR 啊，日常使用咧我都覺得佢接收好穩定嘅，因為佢係LDAC， 因為我電話拍嘅時候咧我就唔係因為而家我就冇去連接住，但係我睇下佢呢度有冇個畫面先，因為佢係 LDAC 咧係可以用嘅。係啦，佢係可以用翻 LDAC 嘅，不過你要連接咗嘅時候先睇到咯。係啦，咁 aptX 同埋 LDAC 呢個都係一個比較熱門啦，比較多人追求嘅藍牙嘅制式啊。因為我複查咗佢係5.0，但係我都覺得佢係好 stable 嘅，好穩定嘅，唔會話去到窒下，因為其實你唔係。藍牙底要睇個5點幾之外咧，第二睇佢粒芯片啦 Qualcomm 嗰粒芯片就行到 aptX 啦，同埋個 LDAC 嘅。咁佢個推力都係會比較大啲，因為始終有個電池喺度啊嘛。咁佢有個 Gaming Mode 啦，我就講咗啦。咁我高中低經我都試過，咁啊比較好。同埋佢係用藍牙嘅模式咧，佢側邊大細聲嗰粒掣咧係可以操控到。咁我就嘗試數嘅，應該18、19、20格到嘅。咁同你手機可以分開校啦。咁你有啲客人手機校一半，嗰邊校呢邊校都得。同埋佢係可以 MQA 嘅，係啦。咁就aptX HD 同埋可以 MQA 嘅，係啦。咁就因為藍色咧仲有少量貨，之後都會停咗產啊，轉咗個金色。咁佢一個外殼嘅工藝啊，同埋佢個嗰啲會更加優勝，加量不加價，比較 stable 啦，同埋嗰個叫做
一啲 noise 雜訊都會比較少嘅，咁係有更改過嘅，咁但係我就唔方便拆開隻機俾你啦，咁就拆開個殼俾你睇啦，咁就都可以留意下，咁尤其是有玩呢個遊戲啊，有玩 gaming 啊，有打 Switch 嘅朋友咧，咁呢個係可以插落 Switch 嘅，咁呢個都可以啦，咁但係呢個有 gaming mode 嘅，咁你就撳住個經即係個支掣高中低經同埋 gaming mode 都係撳 gaming mode 就撳實個支掣，跟住插個 Type C 嘅設備入去就 OK 嘅啦。咁藍牙就一樣咁樣用啦。好，咁就呢個影片都個分享都喺度啦，因為個 B3 Plus 個聲底其實好似啊差唔多啊，因為其實用嘅嘢一樣噶嘛，你邊有理由唔會唔一樣聲，只會好咗咯。咁個 noise 雜訊係會少咗，同埋個 stable 咗咯，個 Bluetooth 嗰方面。咁呢個就係呢兩段影片嘅分享啦。因為個 Team One 咧，我就舊藍牙模組咧就借咗俾個朋友去玩，因為佢就買咗隻 Team One 第一代，叫做 Team One 唔係 MagSafe 嘅次級版。咁我就到時先可以掹翻嗰嚿藍牙模組嚟睇下佢呢個磁吸版嘅係插唔插到落去個Team One 嘅磁吸版嗰度？咁我望個位咧係應該夠嘅，但係如果你要黐落個case 嘅朋友，尤其是嗰個位鏡頭即係 iPhone 系列嘅咧，我驚藍牙嗰個位唔夠，咁我要選擇 fact check 試完再話俾大家知，因為先係一個負責任嘅行為啊嘛，始終費事你插咗落去。頂住個殼咁啊，一陣甩咗嚿嘢跌落地下，跌花你啲嘢，跌花你耳機啊，仲入我數仲唔好啊嘛。咁我一個負責任嘅 YouTube 負責任嘅 channel， 咁唔係為賣嘢而賣嘢嘅，所以我會試完個藍牙，第一個接收喺呢個次級版用唔用到，第二會唔會頂住個殼，我再話俾你知。咁同埋呢個嘢咧，問咗嗰邊啦，原來佢係後邊咧轉咗另一條咧係可以充電嘅，係。同時充住電過數據嘅，咁所以我呢個可能我會額外再影多段片俾你。咁但係佢呢個聲有冇提升咧？有嘅，咁但係我覺得仲有得可以再提升，所以我會睇下會唔會安排到影到嗰條話可以充住電過數據嘅 T2 俾大家睇。一齊再分享埋個次級版個聲音評價。咁啊，呢段影片喺呢度有少少長，咁啊中意睇呢個真實評測啊，同埋中意睇我聽感呢個設備開箱之後嘅聽感事後分享嘅朋友，記得幫我撳個 like 啦！你嘅支持係我嘅動力。咁啊，大家新年進步，身體健康，財源廣進，下年片見。咁啊，有興趣團購價嗰啲購買咧，就記得盡快去翻我哋授權門市嘅 Facebook 專頁。同埋可以 WhatsApp 咁啊，做翻個早鳥團購預訂啦。咁啊，而家準備開第二團噶啦。咁啊，因為粉紅色係唔加價嘅，粉紅色係唔使要價錢。次級版第一團、第二團粉紅色都唔使加，因為之後嘅製作工藝係貴超過150蚊嘅。好，下段片見，拜拜。